就係個膊頭前過個耳珠嘅，係啦。咁形成嘅原因咧，可能習慣咗寒背啦，係啦。同時係工作嘅需要啦，即係嗰啲叫職業病啦。我哋工作通常都向前啦，打電腦啦，或者你揸車啦、食飯啦都向前嘅。咁如果時間耐咗嘅，就變咗咧造成一啲斑緊啦、寒背啦。而家我哋用條繩將個膊頭向翻後。嗱，呢條咧其實係一條跆拳道繩，但係咧都可以我嚟做瑜伽嘅。好啦，而家將條繩放喺你個腋下上背位置，搭翻去後邊，順翻佢下。好啦，搭翻後邊之後，攞住兩邊，而條繩咧交叉嘅，交叉咗下。好啦，然後喺下邊就綁翻住一個結，但係盡量咧係要夠緊，因為咧緊先有效果嘅，係啦。咁初初一定係唔係好習慣㗎啦嚇，要慢慢去適應。好啦，綁咗之後，呢度就好似有兩條帶啦，就係幫你圈住個肩關節，後邊就係交叉住，好似扛住你個背脊啦，令到你咧挺胸啦。好啦，咁大家咧都試下啦，食飯啊，或者你睇電視啊，做平時一啲嘢啦，你都坐又得，企又得，行又得，或者甚至乎你綁咗之後出邊着件外套冇人睇到嘅都得嘅。咁坊間嗰啲咧就係矯形內衣啊，或者叫矯形嘅衣物啦嚇。咁一條帶好簡單嘅啫。如果有需要嘅可以試下，有問題嘅亦都可以留言俾我啦。咁希望大家咧喜歡呢條片咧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Namaste。